Sahel 沙拉可以點樣比較咧？有咩相同 similarities，同埋啲咩不同之處咧 ？OK， 好啦，咁希望大家到時咁樣稱咧，你啲 concept 就會容易啲搞得掂，同埋啲 MC 咧就唔會咁混亂啦。OK，因為呢個咧會考一款題型咧就叫你比較兩個地區嘅差異嘅。OK，希望大家一讀咧都 MC 都可以搞掂嘅。好啦，咁如果搞掂嘅話咧，今日開始喎，我哋開始喎。好啦，咁啊首先我哋都同大家溫翻書先啦。咁啊大家記住啦。係嗱，我哋喺南加州嘅農業特徵咧係點樣樣咧？係記住 ，OK， 佢係主要係 intensive mainly 係集約式。除咗有啲地方咧農場面積太大嘅話咧，嗰啲叫做乜嘢 farming 啊？農場面積太大嗰啲叫 extensive 啦。OK， 一個粗放式嘅農業啦，就咁樣記住佢啦。所以記住啦，90%都係集約，剩翻得1成咧就係粗放 extensive farming。所以大家呢啲字眼咧唔好俾 MC 駁咗嚟。OK，essay 嘅話寫得清楚啲，主要嘅啫 mainly。好啦，咁啊呢個咧希望大家嚟緊咧寫 essay 嘅話咧，你記住第一段應該交代啲咩咧？交代幾個重點。第一個重點起碼至少講翻南加州嘅農業特徵 agricultural characteristics 先。OK， 咁希望大家可以爆到呢5至6個 point 左右嘅。好啦，下一樣嘢大家記住啦，呢一個咧有個特別嘅之處嘅，就係咧南加州因為佢會買好多科技咧，佢就會不斷去研發點樣種得最好。所以有時候咧有唔少嘅農場都係專門化 specialization。呢個字大家係咪 C3都有學過？佢通常一個地方專門種一樣嘢、一樣產品或者種一樣嘢咧，咁呢啲稱之為 specialization 專門化。有咩好處啊？大家成本會低啲，再加埋佢最後尾嗰啲質素都會提升到。OK， 咁因為大家記住 specialization 一樣嘢，所以換言之，有唔少嘅農場咧都會專門做種一款嘅作物嘅，咁稱之為乜嘢咧？單一耕作 monoculture 啦。OK， 咁因為大家大致上聽翻少少 concept 啦。好啦，第二個 concept 嚟咯，好啦，嚟緊咧有好多大家啲溫書嘅盲點，希望大家可以注意下啦。第一樣嘢咧，其實南加州咧要拆4個區域嘅，唔好淨係齋講南加州係點點點。OK，Southern California點點點，你要記住拆南北兩邊，再加沿海內陸，total 4個 area 分別論述嘅。OK， 唔能夠 jam 埋一齊嘅。點解咧？就係好簡單講一講，就係咧海，OK 近海嗰邊咧，通常降雨量都高啲嘅，一陣間再解釋點解啦。咁大家知道啦。咁啊所以咧，換言之，內陸嘅地區降雨量咁少咧，咁已經係有唔同嘅氣候類型。所以希望大家記住最簡單嘅分法咧，岸邊咧就係地中海氣候，喺內陸嘅話咧就同 Sahel 好似，都係屬於 semi-arid 嘅半乾旱氣候。記唔記得個定義啊？半乾旱氣候係年雨量超過幾多毫米啊？超過250。係啦，咁所以見到一個就係同 Sahel 沙拉嘅共通點就喺度啦。原來南加州嘅內陸地區嘅氣候類型咧係同 Sahel呢個沙拉係好似嘅。OK， 咁希望大家可以咧分到一樣嘢，然後大家可以攞翻呢啲咁嘅元素出嚟啦。上幾堂不斷教大家 DEF 咁樣答我哋啲 essay 嘅，希望你嚟緊南加州嗰啲題目都係咁樣砌法。好啦，咁呢個時候咧咁大家攞翻呢啲咁嘅我哋教嘅技巧攞出嚟啦。好啦，然後咧第二樣嘢希望大家清咧就係呢個嘅，好多人咧係唔識得清呢個 concept 咧。記住啦，南加州 Southern California 咧係喺中緯度 mid latitude 嘅地方，換言之佢又唔凍又唔熱，所以咧你要去描述佢哋嘅氣温咧，請你講翻中中停停中游 moderate。OK， 所以嚟緊你啲 MC 咧一見到話南加州好高温好低温咧，一律打交叉就可以啦，因為佢又唔上唔落，佢夾住咗喺中間嘅。好啦，咁呢個時候咧大家就可能會有啲問題出現咗啦，就話我哋唔係不斷喺度講話越高温越高蒸發率嘅，咁但係你話南加州唔會講高温咁點算？個 point 咪要氣咗啊？唔係 ，OK， 我哋咧可以改叫做季節。你記住啦，我哋南加州嘅夏天咧係特別高温嘅，有機會去到接近40度，所以咧夏季嘅温度咧太高嘅時候咧，有機會蒸發率 potential evaporation 可能蒸發率會特別高。所以如果嚟緊你想講蒸發嘅話，請你講夏季温度高，而非全年温度高啦，因為冬天都會好凍嘅。OK， 佢嚟講冬天會好凍。好啦，咁呢個時候咧，希望大家亦都記住啦，因為佢夾住咗喺中緯度 mid latitude咧，所以最高温嘅月份同埋最低温月份嘅差異唔係好大。所以嚟緊若果任何有關年温差大又好啊，年温差細又好啦 ，small 啊或者 large any range of temperature 咧，一律都可以打交叉，因為佢夾住中間嘅，咁樣清翻啲 concept 啦。好啦，然後咧跟住之後啱啱頭先講啦，佢冬天可以凍到咩程度咧？佢會跌穿0度，跌穿0度會知會有啲咩出現啊？會結冰啦、結霜啦 ，OK，frost 啦 ，OK， 所以我想大家記住啦，南加州有機會結霜，但係結霜嘅日子唔長，即係低過0度嘅日子，可能最多得5至10日左右，一年有365日，仲有355日都唔會結霜，都可以耕作，所以有時咧無霜期仍然好長，大概可能355日左右啦 ，OK 咁樣樣。好啦，咁啊剩翻呢個10日咧就有結霜期啦，咁呢個咪就係其中一個嘅分別咯。Sahel 記唔記得 Sahel 沙拉有冇結霜㗎？唔會啦，好熱㗎嘛。但係呢個南加州係咪有結霜啊？呢個咪就係佢哋嘅差異咯，兩個地點嘅差異。而家可以攞呢個 point 去進行比較，就係咁啦。好啦，跟住之後仲有啲咩差異咧？我哋咧一度啊，望一望，南加州係冬天先會落雨，唔係夏天落雨嘅。記唔記得我哋 Sahel 沙拉係咩啊？係夏天落雨嘛？呢個係冬天落雨嘅呢個地區。好啦，見到已經有其中一個嘅差異啦。好啦，咁啊跟住你可以再諗下，咁點算咧？喂，佢冬天特別凍嘅日子先會落雨，夏天暖嘅日子又一滴雨都唔落，咁點樣種嘢啊？嗱，大家可以翻低，佢會做一個叫做 dry farming 旱耕呢個方式。咩嚟嘅咧？大家記住啦，因為佢冬天先會落雨嘛，所以冬天會儲呢啲雨水，慢慢儲不斷儲到去夏天暖咗啦。當氣温回暖嘅時候咧，佢就去用翻啲冬天儲過嘅水咧去進行耕作、進行灌溉 irrigation。所以大家記住啦，呢一度咧。南加州係有做一個叫做 dry farming 旱耕嘅動作，就係冬季儲啲雨水，夏季就用翻呢啲水法，用翻出嚟去耕作啦，就係咁啦。咁呢個時候咧，我想大家可以留意翻咧，其中一個 MC 咧，你發現到好多同學仔咧，又唔少同學仔都會問我以前嗰啲咩 CMC 啊、2012、2013啲 MC 咧，你到時可以試下睇呢條題目。佢2012年咧係話南加州係冇旱耕冇 dry farming，但係2017年咧個 MC 就話佢有旱耕嘅 dry farming。你換言之見到考慮嗰個面係幾厚啊 ？OK， 咁所以咧大家就係信啲咩？信啲最近年份嘅答案。OK， 遠古時期 CE 唔好再問我啦，佢嗰啲一啲題目咧出得好參差，佢亦都係喺 DSE 已經係刮翻自己一巴㗎啦。OK， 好啦，咁希望大家咧嚟緊有想清 concept，應該攞最近嗰幾年嘅 MC 去清啦。OK， 遠古時期嗰啲咧好多答案已經錯嚟㗎，或者佢出得唔好啊，但係佢都唔 cancel 嘅題目。OK， 咁希望大家可以留意翻一樣嘢。好啦，跟住之後大家嚟喎，温度方面啊，温度方面好啦，咁我咧希望大家嚟緊寫咧，南加州呢度佢又唔熱又唔凍咧，就唔好講佢 hot climate 啦，唔好再講炎熱氣候啦，千祈唔好寫呢個字啊。OK， 咁我可以講啲咩咧？佢又唔凍又唔熱，咁我就話 warm 啦，暖和啦咁樣樣。OK， 攞翻一個 neutral 啲嘅方式 ，OK， 中性啲嘅字眼去講。好啦，跟住之後啦，若果你想講蒸發率高，又例如話咧好多同學仔可能留意到啊，有一啲嘅答案咧就係寫 high evaporation 嘅，係嘛？有陣時咧大家温書嘅時候就係話咧，咦高蒸發嘅，點解有時啲答案淨係寫咗高蒸發，唔需要寫可能咧？嗱，大家咪學咗呢幾組字啊？嗱，記住啦，我哋 DSE marking 咧成日都有變化咧，你好驚自己中唔到咧？請你兩隻字都寫，點樣寫咧？你寫完呢個再括住佢，即係代表 high evaporation，代表高蒸發咁樣 ，OK？ 咁你咪寫咗幾組字啊？你唔需要驚 marking 會轉咯 ，OK？ 因為你已經寫咗幾組字落去，佢點都俾分你 ，OK？ 一個大包圍嘅方式，你而家學咗兩隻字啊，請你兩隻字都寫晒落去 ，OK？ 咁樣括住佢，咁你就可以攞埋剩翻你分數啦。好啦，跟住我希望大家都留意住啦，佢唔係全年無霜嘅，佢只係大部分時間唔結霜，剩翻得有5至10日咧都會結冰嘅 ，OK？ 咁希望大家留意翻啲 MC 位置或者可能描述嘅時候咧，即係 most of the time 大部分時間唔結霜 ，OK？ 咁而非全年嘅呢度咧，可以自己去留意翻 ，OK？ 自己去留意翻一個咧就比較偏頗啲嘅要 ，OK？ 好啦，咁啊所以呢個位置自己去改一改啦。好啦，跟住之後啦，我哋再望望解釋嘅話，大家都知道點樣解㗎啦 ，OK？ 同我哋嗰個嘅 Sahel 類近嘅解釋，我哋同沙拉類近嘅解釋嘅，咁所以呢度咧係唔需要再重新温㗎啦，呢啲好似樣。好啦，再落到去後邊啦 ，OK？ 再落到去下一格啦。我喺隔離位 ，OK？ 好啦，咁因為呢度咧有好多嘅推論咧，其實都大家識得七七八八㗎啦，咁所以我都可以好快講。好啦，咁啊呢度大家搞掂咗未？搞掂咗嘅話，再落去後邊少少啊。所以最尾我哋要扣題啦，扣翻啲咩啊？扣翻嘅農業字眼。你見到呢啲咧，基本上我哋咧第17頁已經講咗農業嘅6個字眼啦，你都係寫翻出嚟啫嘛。OK？ 咁所以大家記住啦，温咗嗰一頁，你呢度都唔需要背，都寫到我哋嘅答案。OK？ 跟住之後啦，譬如話咧高蒸發率呢啲。
學過嘅嘛，Sahel Sahara 咪學過，呢啲咪就係啲相同之處咯。譬如話啦 soil salinization 土壤鹽化呢啲，大家都喺 Sahel Sahara 學過嘛，需唔需要重新背啊？唔需要重新背。你唯有咧，大家要記咧就記啲星星嘅地方，就係佢與眾不同嘅地方。呢個只有南加州獨有嘅限制乜嘢咧？就係結霜。OK， 好啦，咁我哋自己可以掹翻咧，就有霜結霜嘅問題啦。記住啦，當啲農作物一結冰咧，會直接死亡嘅，枯萎咗。OK， 咁所以都係一個好大嘅限制。譬如話咧，可能冬天已經種到七七八八，突然間結霜咧，全個農田死晒，賣唔出街。OK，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限制，佢賣唔出街嘛，揾唔到錢，賺唔到錢就係咁啦。好啦，跟住之後咁所以大家記住啦，到時如果講溫度咧，你可以講極端高溫引發嘅限制，同埋極端低溫所引發嘅限制。希望大家可以查極高溫、極低溫咁樣去查曬呢個方啦，就係咁啦。好啦，跟住之後降雨方面啦，降雨方面啦，好啦，即刻考大家。如果大家有溫我書嘅話咧，應該都會知道一樣嘢嘅。南加州北部係落得多啲雨定南部多啲雨啊？北多啲雨定南咧？北定南？北邊係啦，迪西尼北邊 ，OK， 咁所以你發現到咧，有唔少咧，同仔可能都有啲卡卡地嘅 ，OK， 咁啊呢度咧希望大家可以寫翻低啊，記住啦，以後咧記住南加州嘅北邊同埋沿岸地區北岸，即係我哋嘅左上角，你望個地圖嘅時候，左上角嘅位置咧係多啲雨嘅 ，OK， 南加州嘅右下角咧就會少啲雨，喺南邊同埋近陸地嗰方面咧就會少啲雨 ，OK， 咁換言之，你可以望一望啦，請問邊度面對旱災嘅問題嚴重啲啊？作邊度？南邊同埋陸地嗰邊 ，OK， 咁所以換言之，如果你想講旱災嘅話咧，請你分開唔同嘅區域作答啦。尤其是你想講年雨量低嘅地方，請你講翻南邊陸地嗰方面特別少雨，所以佢哋面對嘅農業限制會嚴重過北邊沿岸地區嘅 ，OK， 希望大家知道佢哋兩者有啲差別，你可以喺佢個段落入邊講到呢個差別啦。好啦。咁所以一個嘅降雨分布同 Sahel Sahara 一唔一樣㗎？唔一樣。咁因為點解？因為 Sahel Sahara 嘅北部同埋南部邊多啲雨啊 ？Sahel Sahara 北邊多啲雨定南邊多啲雨？南邊係啦，因為南邊係近熱帶雨林啊嘛，近 tropical rainforest 啊嘛，係咪啊？咁所以見到其實已經係相反咗，呢個係一個不同之處咯。南加州嘅雨量分布同撒哈拉嘅雨量分布係相反嘅，同 Sahel 係相反。Sahel Sahara 係北邊少雨，南邊多雨；南加州係北邊多雨，南邊少雨。見唔見到個分別啊？你咪呢個唯一其中一個比較嚟咯，就係咁啦。好啦，跟住之後仲有加埋仲有啲咩啊？南加州先會有沿海同埋內陸嘅差異嘛，而我哋讀嘅 Sahel Sahara 淨係得內陸啫嘛，係嘛？咁呢個咪已經有第二個差異咯。希望大家可以了解下降雨差異 ，rainfall distribution 都可以 compare，都可以比較嘅。好啦，跟住之後你要解釋嘅咯，你要解釋嘅喎 ，OK？ 咁所以咧你要記住咧，要攞啲咩解釋咧？尤其是點解沿岸地區降雨量咁高咧？點解內陸地區降雨量咁少咧？你要用翻啲 E2 嘅 concept 嚟去解嘅。好啦，咁但係有啲學生就話我都冇讀 E2 點算啊？喂，唔緊要，呢度希望大家寫到呢兩三組嘅字眼咧，其實都已經可以幫到你佢個 elaboration 咧攞到分數啦。OK， 其實一定要寫㗎，呢個 explanation 一定要寫，一陣間就知，一陣間我哋睇真則就知啦，呢個係得分位嚟嘅。OK， 好啦，你喎。咁啊，我 expect 有部分有唔少嘅學仔都係冇讀 E2 嘅，所以都唔係好知咩事。我 relief range 啊、地形預警區 shadow area 都唔係好知咩事嘅。大家聽住啦，大家聽住啦。好啦，咁啊嚟緊咧，我想大家咧去解釋呢一個嘅過程咧，會有包含呢幾組字眼。OK， 如果你唔識嘅話，你請你聽出嚟啦。OK， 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想大家可以留意翻啦，成個嘅南加州嘅地形係咁嘅。OK， 呢一度自己畫畫。好啦，呢一度係海，呢個係太平洋嚟嘅。記住啦，沿海嘅地區咧，直接已經有座大山。呢座大山叫乜嘢咧？呢座大山叫沿岸山嶺 coast range。希望大家會寫到呢隻字。OK， 佢岸邊咧已經有座大山，呢座山叫做沿岸山嶺 coast range。OK， 好啦，嚟緊咧跟住之後咧，一度咧你慢慢畫到陸地咧有平地。呢個平地叫咩咧？呢個平地叫 Central Valley 中央谷地。mark 低呢兩個地點。OK， 呢兩個地點你喺 essay 又好啊 ，DDQ 都好，都需要辨認到同埋寫到出嚟，成為你嘅例子嘅，得唔得？好啦，咁當大家認好咗呢兩個地方未 ？OK， 佢嘅山叫做 coast range 沿岸山嶺，佢嘅地叫做中央谷地 Central Valley， 認唔認到 ？OK， 好啦，跟住之後下一步，大家可以望一望啦，啲風咧如果由海邊吹過嚟，係濕啲定係乾啲㗎？如果由海嗰邊吹過嚟，濕啲啦。OK，咁所以會帶埋啲水氣。好啦，咁然後再加埋啦，由海吹過嚟嘅風叫咩風啊？岸數邊啦，向岸風啦。OK，咁所以大家就記住啦，佢由海邊吹過嚟嘅風稱之為向岸風，岸數邊佢係有濕氣嘅。OK， 因為佢嚟自海洋，所以記住啦，佢係吹潮濕向岸風，岸數邊。好啦，吹到嚟呢個時候咧，咁咪帶晒大量嘅濕氣啊。好啦，跟住之後遇到座山會發生咩事啊？會被迫向上移動，然後形成咗雲。好啦，形成咗呢個雲雨咧，叫做乜嘢咧？呢個就叫做地形雨 relief rain 啦。呢個時候一啲雨喺邊度落咧？你見到喺沿岸地區落嘅，希望大家認住佢。所以因此點解 coast 沿岸嗰個降雨量咁高咧？就因為佢不斷喺度咧形成咗地形雨 relief rain。OK， 好啦，大家可以再諗下啦，當呢度落晒雨之後，啲風再吹落去中央谷地 Central Valley， 請問佢係乾定係濕㗎？乾咗啦，因為佢所有嘅濕氣已經用盡晒啦，成為咗呢一度嘅 relief rain 地形雨，所以剩翻咧係啲乾風，所以呢一度請問容唔容易形成降雨啊？唔容易 ，OK， 咁所以呢個位置唔落雨嘅位置稱之為 rain shadow area 雨影區 ，OK， 所以大家可以咧講翻啦，點解 Central Valley 中央谷地咁少降雨咧？因為佢位處於 rain shadow area 雨影區，希望大家可以寫到呢一樣嘢，所以降雨量低就係咁啦。好啦，咁希望大家到時解釋嘅話咧，會有呢5隻字5個大嘅詞彙咧去講一講翻出嚟啦，就係咁啦。好啦，咁啊，跟住大家都搞掂嘅話咧，咁我哋就落埋去下低個部分啦 ，OK， 下低個部分咧咁啊開始嚟咯，所以 OK， 大家可以答到我㗎，所以佢你覺得南加州係咩季節乾旱嘅問題會嚴重啲啊？諗翻佢幾時降雨？冬天降雨，咁所以冬天會唔會面對旱災咧？難啲啦。咁所以換言之，應該係夏天先會嚴重旱災，或者先會出現到嘅。OK， 所以大家記住啦，因為夏天唔落雨，再加上咧夏天係特別高溫嘛，降雨量又少，即係佢賺唔到雨水。同一時間，佢因為高溫流失嘅雨水亦都好多，所以咧佢咧夏季嘅乾旱問題係十分之嚴重嘅。希望大家可以認到個季節啦，就係咁啦。好啦，當大家搞掂嘅話咧，相關嘅推論解釋自己可以翻嚟睇啦。但係大家留意住啦，同我哋咧 Sahel 一樣，同我哋 Sahara 一樣，希望大家去講季節嘅時候咧，去講埋個月份。譬如尤其是 FDQ 或者 DBQ， 你要抄埋個 data 出嚟嘅。譬如話12月至3月唔落雨啊，或者有落雨咧，請你抄埋個月份出嚟，唔好淨係講季節，有機會冇分嘅。咁希望大家記住一樣嘢。好啦，當大家記好咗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咧好快講到旱災呢個問題啦。好啦，咁記住，因為夏季降雨量低，再加埋佢亦都係好高溫，加埋水又儲唔到，又好快流失，咁就會造成嚴重嘅旱災啦。喺夏季 drop，OK， 夏季就會出現 drop 呢一樣嘢啦。好啦，跟住之後啦，嚟到啲嘅 drop 嘅推論咧，旱災嘅推論咧，都係同 Sahel Sahara 好類近，所以見到兩個地區面對係相同嘅問題，咩問題啊？旱災咯，呢兩個就係佢哋共通點咯。兩個地方嘅共通點就有 drop 有旱災啦，得唔得？好啦，跟住之後啦，再考大家第二個之前嘅頁數或者之前啲課題有考過，降雨量越高嘅地方，植物會越多定越少啊？降雨量越高嘅地區，降雨咁就嗰個植物就越多啦。好啦，咁所以今日南加州嘅北部會多啲樹定係南部會多啲樹啊？北部啦，我啱啱頭先大家記住，南加州北部係落雨多嘛，所以自然你去講北部嘅時候咧，自然會多啲樹木嘅。相反，南加州嘅南部咧，因為降雨量少，會少啲樹，所以啦，少啲樹同農業限制有咩關係咧？大家應該有溫過樹，少咗樹你要攞翻一個咩 concept 出嚟？
養分循環 nutrient cycle 嘛，OK， 少咗樹就會少咗咩啊？少咗 litter 枯枝落葉，所以少咗枯枝落葉跌落去我哋個泥土度，好難成為咗泥土嘅養分，OK， 咁所以因此咧，越少樹嘅地方，泥土咧嘅養分亦都越少，因為冇 litter 冇枯枝落葉嘅供應，OK， 好，咁希望大家可以記住呢個推論咧，其實已經記咗一部海啊，喂，換言之你可以好快寫到就係咩啊？因為佢唔夠養分，所以 support 唔到支持唔到咁多作物嘅生長，以至到佢個土地負載能力 carrying capacity 就會好低啦，所以又係嗰啲農業字眼大家就出晒嚟啦。好啦，但係呢個時候咧，好多時候大家就漏咗一兩個大 point 啦，好多時候咧大家拆咧 biosphere 生物圈咧。就淨係拆直批 vegetation cover，因為你用咗 Sahel 嗰種拆法，OK， 用咗沙勒去拆法。但係我想大家可以留意翻咧，南加州有啲特別嘅 point，譬如話呢一個 ，OK， 因為你可以發現到咧，其實北部咪多啲山啊，多啲嘅樹啊，OK， 再加埋咧沿海地區都咪落得多啲雨啊，所以佢有好多樹，好容易造成咩咧？山火。當有樹但係有乾旱嘅情況咧，山火就會好容易發生啦。所以譬如話咧，香港冬天咧好容易發生山火，幾個原因就係咩啊？山上面有好多樹，再加埋香港嘅冬天特別乾燥嘛，OK， 咁所以加埋咪好容易造成山火，同南加州一樣道理。所以大家咧就可以寫翻低呢個例子。上年咧啱啱好1年前咧，exactly 咧加州有一個好大型嘅山火，燒着埋荷里活嗰啲牌咁啊，差唔多，OK， 咁所以大家可以攞翻25年1月嗰個例子去講山火呢個特別嘅 point 啦。好啦，跟住之後大家仲會咧會漏咗啲咩咧？記唔記得生物圈會拆漏咗咩啊？動物植物啊，所以大家要講埋動物。而今日嘅動物要講咩咧？就係講害蟲啊，嗰啲蟲咧係動物嚟噶嘛，咁所以大家寫翻 pest 同埋 disease，OK， 呢啲害蟲咧會傳播啲病菌，令到啲作物咧會生病，OK， 令到嗰啲咁嘅樹木啊樹葉咧全部枯萎晒、病晒、死埋，OK， 咁呢個時候咧其中一個例子，OK， 其中一個 point， 希望大家記住啦，OK， 咁啊但係大家發現咧就係呢啲咁嘅 point 咧係冇例子啊，因為交流會再開，我同大家一齊睇啲咩例子可以寫啊，OK， 好啦，跟住之後大家可以再望下少少，OK， 嚟咯，最後呢兩個 point 咧就同 Sahel 沙勒係好唔同嘅，首先大家要知道咧南加州咧係好多水嘅，好多河流、好多湖嘅，大家要知道一樣嘢，反而咧 Sahel 沙勒咧係比較少河流，記得係咪得兩個河流？Sahel 得兩個河流，邊兩個啊？River Niger 啦，同埋 River Nile 啦，尼日爾河同埋尼羅河兩樣嘢，但係佢流經嘅範圍好少啊。OK， 咁所以你可以發現到其實水方面咧，水資源咧 Sahel 係少好多，反而南加州有好多，佢勁多呢啲 aqueduct 引水槽啦，OK， 引晒啲水啦，又有好多啲 OK， 咁啊就係有山上邊嘅游水水，呢個好緊要 ，OK， 呢個好緊要，呢個都係佢獨有，因為咧南加州嘅地勢咧比較起伏啲，所以佢有啲3、4千米嘅高山，咁呢啲高山好容易有積雪噶嘛，當佢融雪嘅時候咪成為咗河流嘅水資源咯，所以希望大家記住，南加州都比較多淡水資源，因為好多嘅水係嚟自山上邊嘅融雪水，希望大家可以記住一樣嘢。但係咧 Sahel 沙勒有冇雪山㗎？冇咯，OK，咁呢個咪就個差別咯，希望大家可以記住一樣嘢啦。好啦，咁呢個咧咁大致上搞掂咗水方面啦，再望望後邊啦。嚟喎，隔離咧41頁咧嘅話咧，咁希望大家記住啦。好多人咧就喺溫必背框架嘅時候咧，有一個嘅盲點就係咩咧？其實咧你好快 skip 咗呢啲字眼，其實啲粗體字咧係 for 你 essay 成為咗 topic sentence 嘅 keyword。所以譬如話咧，你今日咧去爆咧泥土呢個段落咧，咁呢個 topic sentence 可能就有關 poor soil condition 土壤質素惡劣，寫落去你個主題佢 topic sentence，然後咧入邊先係啲餡 ，OK， 入邊先係你啲 elaboration。所以希望大家可以下一次咧留意翻我哋一直派俾大家必背框嘅粗體字咧，係 for 你分段同埋知道咧啲主題句每段嘅主題句應該寫啲咩字眼嘅，就係咁啦。呢度希望大家可以留意翻。好啦，咁你發現到咧泥土咧係同撒哈拉 Sahel 係好相似嘅，大家可以抹翻低相同嘅地方，泥土嘅特徵係一樣嘅，又係又乾又薄，又冇乜養分，又好鹹。又好容易俾風吹走，就係呢幾樣嘢啦，就係講呢幾大重點就得。咁所以呢度需唔需要重新溫啊？唔需要重新溫，你都可以講到啦。OK， 咁呢度咧你溫咗 Sahel 沙勒呢個位置咧，你就搞掂啦成件事。好啦，咁呢個咧我唔多揀啦，因為重複嘅同 Sahel 重複。好啦，你到最後邊啦？你覺得邊度嘅平地多啲咧 ？Sahel 嘅平地多啲定係 Southern California 咧？沙勒定係南加州嘅平地多啲啊？沙勒平地多啲，我呢個就係正確嘅。大家啱啱頭先有溫咗書啊嘛，啱啱頭先我講咗就係咧，沿海地區已經直接有一座大山，嗰座叫 Coast Range 啊嘛，嗰座叫沿岸山嶺嘛。所以咧，其實咧南加州地勢係起伏不平嘅，大家可以抹翻低。尤其是咧，係咪我哋咧讀過沿岸嘅地區，南加州沿岸地區係咪特別多雨啊？但同一時間咁多雨嘅地方竟然冇平地喎。咁所以咪做唔到嘢咯 ，OK？ 尤其是就係譬如話三藩市啊、洛杉磯嗰度咧，全部都係山嚟㗎 ，OK？ 再加埋已經俾咗咩啊？俾曬 Google、Apple 霸曬大家學個 C3IT 啊嘛，咪俾曬啲大公司霸曬啲土地。換言之，耕田嘅地方冇乜，尤其是沿岸咁多落雨嘅地方，竟然冇地供應㗎 ，OK？ 咁所以希望大家記住寫呢個 point 出嚟啦 ，OK？ 咁啊真正有地嘅地方咧，就要入到去內陸 Central Valley 中央谷地嗰部分先會揾到啲土地嘅 ，OK？ 咁希望大家就記住一樣嘢。好啦，咁而家大家記曬嘅話咧，試下做下邊條 MC， 做完下邊條 MC， 試下做埋後邊條 DDQ corner， 清一清啲 concept 啦 ，OK？ 盡量希望啱啱頭先聽完呢半個鐘咧，應該係唔需要揭書嘅情況下可以答到呢條 MC 同埋呢個嘅 DDQ 嘅，試下唔好揭書咁樣去答啦 ，OK？ 咁啊俾大概6分鐘嘅時間你，5至6分鐘 ，OK？ 試下做埋後邊條 DDQ 啦，條 MC 再加 DDQ， 6分題。我哋0分對答案，0分。審題不斷玩啲答題。越入內陸係咪越少越啱啦？好，好，咁啊，大家可以望一望翻出嚟對一對答案，我哋先睇睇條 MC 啊 ，OK？ 好，咁啊 MC 度咧應該都比較簡單啲噶啦 ，OK？ 我哋從來都冇講過佢係 Eric Climate 乾旱氣候嘛 ，OK？ 最多係咩半乾旱 semi arid， 因為佢個年雨量係超過250毫米嘛 ，OK？ 咁所以呢度咧大家可以唔好圈佢啦 ，OK？ 第二樣嘢越入內陸係咪越少越啱啦？好，第三樣嘢咪有關溫度嘅話咧，記住攞個佢係中間，佢唔上唔落噶嘛，所以佢任何講話大啊細又好咧，全部一律打交叉就得噶啦 ，OK？ 今日答案就係好快搞掂咗啦。好啦，咁當大家搞掂咗嘅話，今日再望到42頁咯，42頁。喂，咁啊今日咧就係咧去聽一次咧，就係翻屋企其實平時點樣溫書咧？你望完我必背框架，你直接點樣試下做啲題目咧？跟住你應該要咧翻到去，淨係睇翻清楚自己冇寫到嘅 point 就可以啦。喂，所以譬如話今日你咪寫完一大紮 point，一大紮答案嘅，你對翻有邊個 point 你留咗你就間翻低佢。以後咧你再溫呢一個頁數咧，淨係溫一個南加州，你就溫嗰個 point 就可以啦。喂，慢慢縮窄你個範圍咧，你背嘅書咧會越少噶。OK， 咁呢個大家平時咧就係不斷咧咁樣做題目咧，去先知道自己個弱點。OK， 成日喺呢啲咁嘅題目你寫漏咗啲咩 point， 應該淨係記嗰啲 point 就可以啦。OK， 好啦，咁所以呢個時候咧，千祈唔好溫任何課題咧，由零開始溫，你永遠溫唔走。見啱啱咧，今日有 friend 狂喺度問我裝緊點溫，由零開始唔係 OK， 每一次你攞住個必背框架，攞住 last minute 對住條 DDQ corner 做完之後，你咪揾到自己諗唔到嘅 point 咯。然後下一次就係溫諗唔到嘅 point 可以噶啦。OK， 其他已經植入咗腦海，唔需要重複背，所以呢度咪慳咗好多功夫啊。OK， 再加埋之前有教過大家短期記憶啊嘛，最後尾臨尾1個禮拜之前先背個 last minute。OK， 而家係咪啊？不斷玩審題，不斷玩啲答題技巧，呢啲係長期記憶植入去腦
嘛。所以今日你有啲咩長期記憶啊？記唔記得永遠做咩啊？睇圖例，每個圖例都可以 generate 一個 point 嘛。大家頭先有冇咁樣做？OK，好啦，咁啊譬如話呢度。高過100米，高過500米，高過500米嘅話，即係證明 OK 呢度起碼至少啲平地可能未必夠多啦。但同一時間大家望下啦，佢主要嘅農地集中係咪啊？低過500米嘅土地，所以應該可以講一啲有關低地啊或者平地 lowland 或者 flatland 嗰啲 point 嘅。可以從呢一個嘅 key 你可以寫到呢一個 point 嘅啦。OK，咁啊自己可以望翻。好啦，第二樣嘢大家有冇望下 peak 啊 ？OK， 山峰啊 ，OK， 大家望呢度，呢度咪1、2、3，呢幾座山咧幾多米啊？大家望翻清楚。4000幾米喎，4位數喎，咪證明好高嘅山，越高嘅山咪越有機會有積雪啊嘛，因為越高越凍啊嘛。OK， 咁所以呢度可以寫啲咩咧？有機會有溶雪水 （snow melt water）。OK， 咁希望大家可以寫到呢啲基本嘅字眼咧，你就會可以咧攞到少少分啦。OK， 跟住之後啦，再加埋啲咩咧？你見到有河流啊、引水啊等等呢啲 aqueduct， 證明水係好夠，所以可以提供好多嘅 irrigation water 灌溉用水。見到個淨係喺個 key 咧圖例，你已經揾到幾個 point。喂，即係其實你點樣答 DBQ 啊？你唔需要背好多，你唔需要背晒成個必背框架都可以答到 DBQ，因為佢題你係用咩 point 㗎 ？OK， 你就需要記啲咩？記住以後答 DBQ，淨係記啲綠色不間低嗰個字就得㗎啦，就可以答到 DBQ。喂，即係得翻 essay， 你需要係詳盡溫習啫。OK， 咁所以呢度大家知唔知道 DBQ 永遠係答題技巧救到你一命。好啦，然後最後尾啦，咁同大家辨認翻啦，呢度係 Central Valley 中央谷地，隔離呢啲山咧就叫 Coast Range 海岸山嚟。OK， 希望大家大致上認到呢啲咁嘅標誌啊。好啦，然後最後尾啦。我呢度都唔講，因為大家咧之前啲 training 已經好舊啦。OK， 咁呢度咧就係啲溫度啊、降雨，大家有冇拆開兩方面討論啊 ？OK， 溫度都有好處壞處啊嘛，降雨都有好處壞處。咁啊，大家自己咁樣拆咧，應該差唔多拆足6分㗎啦。OK， 咁我喺大致上咧有幾個 point， 呢度差唔多有11個 point， 睇你中到幾多。我希望大家對自己呢啲咁嘅要求嚴格啲，11個 point 要中晒11個先叫做收工嘅。OK， 如果你中得個10個，咪真係有機會下一次留咯。OK， 希望大家對自己要求嚴格啲，希望大家11 out of 11，唔好睇呢個6分，千祈唔好睇呢個6分，你都當到係冇 point 為止先收工嘅。OK， 希望大家記住一樣嘢，我喺11個 point 就寫11個。好啦，咁有時咧咁樣你先會係最高嘅分數嘅。好啦，咁而家再望望43頁啦，再望望43頁呢條 essay 一齊睇睇。好啦。嗱，今日咧教大家一個嘅題目字眼啦，OK，咁個字咧大家記住啦。平時大家溫書點解會開始咧有啲 OK 有啲沮喪啊，唔知點樣溫咧？即係平時你係咪冇做到儲題目嘅字眼啊？請問你有冇做 skills book 啊？應該要開始做噶啦，慢慢儲下啲 essay 啊、DBQ 嘅題目字眼。譬如今日咧同大家一齊儲呢個 point 啦。以後咧一見到 climatic constraints 氣候限制或者農業氣候限制，首先一見到限制呢個字，即係淨係寫 negative 嘅嘢，或者寫負面嘅。換言之，我啱啱頭先講話佢個溫度咧係咪和暖又 warm 啊？咁佢係好嘢嚟嘅喎，寫唔寫得落去？唔寫得。OK， 咁呢個就係啲審題位，大家應該要開本 skills book 嚟去寫翻低呢啲嘢。好啦，然後咧氣候係講邊個圈啊？講大氣圈 atmosphere 啊嘛，所以呢度大氣圈，咁你記住啦，下次一見到氣候真係寫 A， 寫大氣圈 atmosphere。好啦，咁點樣再插 point 啊？插溫度降雨最基本嘅嘛，但係呢個時候好似都寫唔到我哋要有嘅嘢喎。因為有機會溫度降雨都有好處嘛，點樣寫壞處啊？大家可以慢慢翻低，記住啦。頭先咪教大家一個做法嘅，諗佢極端高溫、極端低溫，呢啲咪就係啲壞處咯。OK， 佢好極端嘅，夏天好熱，冬天好凍。大家諗到佢嘅推論係咪啊？夏天好熱，所以會造成咩？蒸發高 ，OK， 蒸發高咁樣寫翻低。好啦，咁我自己寫翻低，蒸發高啦。冬天太凍，跌穿0度，造成霜凍 frost。OK， 咁呢個就兩段啦。然後啦，跟住之後咧，降雨方面咧就會不斷咧，我哋講翻咧就造成到旱災 drought 呢個問題。OK， 好啦，咁呢個大致上大家了解咗，下一次點樣溫書未？記住你有個 skills book 寫翻低呢個字 ，OK 係限制 climatic constraints， 然後你寫翻低點樣拆 ，OK 寫翻低點樣拆，咁樣溫咧，你下一次再望到呢個字已經知道8點咩 point 啦，就係啦。然後啦，甚至就係你咧翻屋企咧去望住啲 essay 咧，因為有試下自己 draft 下啲 point 嘅，請你望下有冇寫咗啲我哋冇教過嘅 point，或者唔適合用喺呢一題嘅 point。譬如話有同學仔就話，咦，山火都好似關少少事喎，佢越乾咪越容易造成山火咯。但係山火係放落去咩㗎？放落去生物圈 biosphere 嘅位置，咁呢個咪成為你 IR 嘅部分咯。換言之，你溫 essay 唔需要操 essay， 你需要去 draft 條 essay， 有咩大 point， 你好容易揾到有啲咩成日會 IR 嘅地方。咁呢度咧咪成為你 error book 嘅部分咯。你咪下一次知道，哦呢一題唔應該寫呢個 point， 你咪慳咗好多功夫咯，亦都好快可以寫得到，寫得中我哋 marking。然後大家記住啦，用啲咩框架 DEF negative 咁樣記晒佢，就係啦。好啦，咁用咗呢個方法嘅時候咧，你個 skills book 係咪一做到一樣嘢？好啦，直接望望第45頁，今日又係唔揭書嘅情況下，試下寫晒你記得嘅 point。換言之，一陣間我哋對答案嘅時候，唔記得嗰啲咧，就同我間翻低，嗰啲就係你嘅弱點啊。OK， 而家唔好揭書，淨係望呢條2024年題目，寫晒你記得嘅 point。3分鐘時間，3分鐘時間。OK， 叻啲嘅同學仔咧，可以嘗試下諗埋邊個係主要因素，邊啲係次要因素 ，major minor factors 試下分類埋佢，甚至諗下啲 point 與 point 有啲咩共通點可以孖埋一齊講咧。OK， 令到你個 organisation 會更加好。4分鐘嘅時間左右。好，大家可以轉定另一隻顏色筆啦，咁你就好容易揾到自己冇寫到或者諗唔到嘅方式。而今日咧，我想大家都聽埋咧，就係好多時候咧，有唔少學生都有反應啦。我就係識爆波，但係咧，我落到場嘅時候唔夠字速，咁點算咧？OK，咁我想大家知道咧，一個係屬於半條 essay， 你最多用25分鐘要完成到。換言之，你自己可以 mark 翻低。OK， 每一段每一個 point 咧，你應該係花3至4分鐘嘅時間左右嘅啫。OK， 唔好再俾大家太多時間啦。OK， 換言之，你3、4分鐘入邊咧要寫到6至8句，睇下有冇呢個速度。如果冇呢個速度咧，又必須要聽住我講啦。換言之，你一定喺有限時間內係爆唔晒啲 point 寫唔晒嘅。咁你要記住啦，我哋會有一個做法可以幫你去縮短下呢啲咁嘅 point 嘅。而家咪大家都爆到咪6至8個 point 嘅，起碼有6至8段嘅。但係有唔少學仔寫到8段嘅，都係25分鐘內。咁點算咧？大家可以留意下，你溫書嘅時候，或者揾一啲相同嘅推論咧，同我 group 埋一齊。OK， 相類近嘅推論可以 group 埋一齊去講嘅。好啦，咁呢個時候咧，大家可以望望呢一樣嘢啦。OK， 好啦，咁啊，大家可以睇睇條題目啦，自然限制大家識得爆啦。但係點樣 group 埋一齊講咧？嗱，今日咧希望大家手速慢、字速慢嘅學仔更加要留意到啦。OK， 就係咧，希望大家溫書嘅時候望到一啲嘅 OK 啲推論有啲係類似，譬如話咧一度。
溫度高造成蒸發率高，而 evaporation rate 高，係咪水分嘅流失係咪好多？同一時間水分咧亦都好少降落到喺地面。OK，呢個咪可以搞掂到溫度降雨，然後夾埋嘅推論都係講水方面咯，係咪共通點嚟㗎 ？OK，咁所以大家記住啊，如果但凡你真係寫唔切嘅話，請喺呢度歸納為同一段去論述啦。咁你個 topic sentence 就會變咗做第一個咧就係 water shortage，第一個就係水短缺嘅問題。然後咧頭半部分解釋下溫度，後半部分解釋下年雨量，大概3-4分鐘搞掂晒呢個 point 啦。OK，咁啊好快可以落到下一個 point 咯。OK，好啦，第二個 point 大家有冇留意到 B 位同埋 L 位啊 ？OK，一個係生物圈同埋岩石圈都有相類近嘅地方㗎嘛。大家記唔記得啱啱先講啦？你越多植物就有咩啊 litter 嘛，有枯枝落葉，而啲 litter 枯枝落葉跌落去泥土，可以成為泥土嘅養分啊嘛。咁係咪植物同埋泥土係有相似嘅地方？都係講 nutrient，都係講養分啦。請你兩個合體同埋合體講咗做 low land carrying capacity， 土地負載能力低。咁一次過咧呢個大 point 咧係可以講晒兩個圈啦。OK， 好啦，咁啊請問大家識唔識得做一樣嘢？有冇歸納下咧 ？OK， 咁如果有歸納下咧，你個 organisation 會更加好嘅。OK，咁大家有冇做一樣嘢？如果冇嘅話，你自己去括翻得，原來呢兩個 point 可以合做呢個大 point 嘅喎。OK，咁而家係咪將呢4段入變到兩個大段就搞得掂啊？咁又慳咗時間咯，又慳咗時間。OK，點解？因為呢條題目咧，你咁樣唔肯咁樣歸納咧，你發現到咧係有成9個 point 咁樣咁滯嘅。OK，咁點算啊？好啦，咁大家主要嘅 point 寫好咗未？咁仲有啲咩未寫咧？但係呢個咧就係啲大家嘅弱點啦，大家聽住啦，睇住啦。以下咧我哋係有4個 point 嘅 ，OK， 就係第3段、第4段、第5段同埋第6段。好啦，有冇6個 point 啊？一齊望望埋。除咗呢4個 point 之外，仲有其他，望望 check check。邊個冇寫到？自己即刻間翻低，圈翻佢，mark 低啦。譬如話好多時候大家唔記得咗 frost 相同，寫翻低，打翻粒星。呢個就係你個溫習盲點啦。換言之，下一次一開收丁期方面，一開南加州呢個位置咧，同我溫咗呢個 point 佢啦，記住呢個 point 啦。好啦，咁有啲學生就話：，我唔係啊，我咪漏呢個 point，我漏其他喎，我漏咗山火啊、蟲害啊、病菌啊或者平地小等等。你請你下一次一開呢本書，直接溫呢個大 point 得唔得？咁你下一次咧就唔會唔記得呢個 point 啦。OK，咁其他你都記得嘅話咧，唔需要重複溫，就係咁樣玩啦。好啦，但係都未夠喎。有冇人係有測空間差異啊？頭先有冇回答到 spatial variation 空間差異？大家記住，你見到南加州Southern California一隻字咧，要拆翻做南北沿海內陸噶嘛？大家頭先有冇拆開嚟答咧？有冇諗過呢一樣嘢咧？有諗過嘅話，咁呢度已經可以成功啦。我有冇諗過嘅話，請你下一次又 save 落去嘅 skills book 嚟喎，我 save 落去咯。下一次見到呢個字南加州自然，你又識得測空間差異。呢個時候咧，因為佢係講緊限制 constraint 嘛，唔係講啲負面嘢啊。請問邊度嚴重啲？即係問緊邊度嚴重啲？咪南部陸地嘅地方嚴重啲啊？因為佢年雨量特別低啊嘛，所以講一講嚴重啲嘅地方。好啦，第二方面咧，請問邊一度土地特別少啊？即係呢個 point，我哋會用咩例子咧？就係用沿海嘅例子、岸邊嘅例子，因為岸邊嘅平地特別少，所以希望大家從空間差異可以講翻清楚唔同地區所面對嘅限制係啲乜嘢啦，就係咁樣樣。喂，今日而家成件事。大家記住啦，我哋攤翻自己時間，唔好超過4分鐘寫一段 ，OK？咁啊，超過4分鐘，可能就寫咗10幾句咧，換言之已經係太過詳細啦，係唔需要咁樣做得咁詳細嘅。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一齊望下低少少，喂，睇睇啲得分點啦，你就知點解我頭先要講咁耐啦。喂，好啦，以下咧呢一個嘅真則咧係4個唔識嘅 marker 咧都一致評為5分，換言之佢嘅答法咧我一定跟足咧至少都有5分喺手嘅。大家一齊望望，好啦，第二個。首先咧，大家記住啦 ，introduction 咧做啲乜嘢啊？記住啦，我哋嘅引言咧要做幾樣嘢。第一樣嘢交代下啲氣候類型。OK，佢今日交代咗咩啊？地中海氣候。咁你呢度咧你自己可以寫翻低，起碼至少交代下背景啦，記唔記得 ？OK，第一段係交代背景，而唔係罰抄 essay 題目。大家記住，千萬不好罰抄 essay 題目。OK，應該係交代背景之後，交代埋你以下嘅大綱。咁包括啲咩咧？就呢個同學仔就見到佢 ABLH 咁樣寫晒佢，大聲水牙咁樣寫，寫到個 marker 知你即將會用啲咩 point。呢個時候提埋自己嚟緊我會點樣拆題，咁樣樣你就會更加清晰啲啦。但係呢個時候咧，如果俾 marker 俾 marker 知道啦，你究竟漏咗啲咩 point？呢個同學仔佢冇寫水文圈 high 咁好明顯佢嚟緊即將會漏咗呢個 point 啦。OK，咁呢個係 marker friendly 啲，亦都對自己 friendly 啲嘅。就係乜？好啦，咁大家記住 introduction 就係咁樣做啊，交代背景，再講一講每一段你嘅範疇係啲咩範疇，咁樣寫嘅。好啦，跟住 and 下低啦，再望望啦。點解要叫大家不斷 DEF 咧？大家可以望望，佢不斷都係答呢個結構嘅。嗱，呢個就係描述部分啦。而大家可以留意下啦，你下一次咧任何描述嘅話咧，唔該加例子啊，描述永遠係加例子嘅，大家可以寫翻低。OK，所以換言之，你嚟緊咧，你應該可以望下啲 sample essay，間一間 sample 入邊所提供嘅例子，成為咗你嘅 essay 例子啦。OK，咁呢個時候呢個同學仔係有做到例子一樣嘢。好啦，下一步你要解釋㗎。OK，要解釋下點解佢會係全年溫度都係中間咧。OK，moderate ambient temperature 咧，年平均氣溫係適中咧，你要講一講佢個位置。嗱，呢個咧，我想大家可以留意下，就係點解大家每一次溫卷一定要溫 MC 先咧？你話啲 MC concept 唔清，你咪 DBQS 咪露晒餡咯？呢個同學仔就唔去操 MC， 結果佢咪寫咗 lower latitude 低緯度咯。OK，咁所以希望大家記住清好晒 MC concept，幫到你 essay 唔會俾 marker 打交叉嘅，見唔見到？marker 會捉到啲錯 concept 嘅位置，所以你希望 OK MC concept 夠清，你先好開始溫 DBQS。好啦，第二樣嘢大家要記住啦，你去寫緯度咧，好多同學仔因為冇讀 E2 啊，所以你寫緯度咧通常都會漏咗啲嘢，冇講北半球定南半球。嗱，marker 係兩位 marker 都見到一樣嘢㗎，一個把打箭咗，一個打問號，所以呢啲嘢千祈唔好錯。OK，呢啲好容易出錯嘅地方，尤其是英5星星嘅話，更加 check 下呢啲單位或者描述有冇寫錯字。OK，呢啲係好緊要。好啦，然後最後尾點解要叫大家去不斷背農業字眼6個字眼啊？marker 埋喺度 tick 咯。原來 marker 最後尾係睇你有冇扣題意識，係睇你有冇用農業字眼，即係 F negative 嗰個位置出咗到6隻字。OK，記得嗰個隻字係咩啊？無能生出嚟算，所以永遠喺個腦海呢記住6隻字，不斷每一段要爆，因為 marker 會睇。OK，見到佢漏咗咩啊？喺個生長期啦。OK，等等呢啲咁嘅位置。OK，咁你發現我 marker 即刻打個箭嘴。喂，呢6個字眼佢出咗5個，剩翻一個都要加箭嘴啊！你見唔見到 OK，所以咧 C5嘅改法係咁樣改，希望大家記住17頁嗰6個字眼，全部每段都寫齊。OK，寫唔齊即刻俾人打箭嘴啦。好啦，再望一望啦。嗱，啱啱先個 major factor 就係咁樣做啦。好啦，咁啱啱頭先我哋寫嘅 minor factor 次要因素又點樣做咧？嗱，可以發現到啦，我哋咧派俾大家標背框架咧，次要因素咧好短嘅啲推論。咁點樣令到個推論更加豐富啲咧？可以學一學呢位同學仔。嗱，譬如話咧 frost damage 結霜咧，咪得2句可以寫啊。咁你點樣去拓充你段落咧？請你加例子，以後一啲短嘅內容、短嘅論點，請你加例子。而望一望啦，我冇呃大家㗎，兩位 marker，紅色 marker、綠色 marker 喺個例子位剔喎。換言之，去睇咩啊？次要因素睇例子 ，OK？ 知唔知道呢啲得分位 ？OK？ 好啦，咁啊跟住之後啦，見唔見到夾硬扣翻啲咩啊？農業字眼，咁你就完成任務。點解 DEF 尤其是呢一個例子都咁緊要咧？你望一望 marker 嘅比分位喺邊度？喂，就係乜？好啦 ，and 再望一望下低少少啊 ，OK？ 好啦，可能一個大嘅段落咧，大家都可以參考下嘅。第一個大段落，大家一齊睇啦。嗱 ，rainfall，OK？ 佢今日主要講係降雨方面。好啦，點解降雨方面我哋解釋會解啲乜啊？降雨點解內陸少啲，元朗多啲雨？用咩解？可以 relief rain 地形雨嘛？我 rain shadow area 雨影區嘛？點解要教大家？望一望。喂，佢就喺呢個位打剔啊！我見唔見到喺個 rain shadow area 雨影區中問兩個 marker 都係呢個位俾剔。換言之，點解我哋寫 essay 要寫 DEF？ 點解要齊3個元素啊？佢喺度睇㗎。OK，跟住之後啦，
Rain Shadow Area 預認區呢度嚟得分點，所以大家要記住呢個推論喎。好啦，剩翻咧點解加箭嘴啊？記唔記得咩事啊？農業字眼唔夠咯，唔夠6隻字咯，咁咪不斷俾人加箭嘴咯，就係咁啦。OK，咁大家有知道嗰個結構未 ？OK，大家知道有咩得分位未？喂，大家知嘛？好啦，咁而家直接可以揭埋佢後邊少少啦。咁啊，中文嘅同學仔咧唔緊要，英文同學仔亦都唔緊要。OK，你可能睇唔明嗰啲字，我已經打實升級示範，再 upgrade 埋一個啦。嗱，你見到我將呢個 Part 1 6分嘅 essay 我打咗成6頁紙。OK，我知道大家吸收唔晒，咁我而家打定6頁紙，大家吸收到50成，咁都6分㗎啦，其實。OK，因為我知道你落場嘅寫到2頁紙嘅 overall。OK，咁6頁你吸收到1/3都6分㗎啦。OK，咁點樣吸收咧？呢度我想大家留意翻一個重點。啱啱頭先咪講咗要有啲例子嘅，大家可以揭到去51頁啊。OK，咁啊頭先係咪仲有啲次要因素 minor factors？大家係唔知道有咩例子啊？譬如話從來 test 係咪冇例子啊？今日有埋啲學名，有埋啲病菌名，拜我嘢有埋俾大家。放5星星嘅學仔咧，如果你唔係 A 5星星唔使寫 ，OK 唔寫都 OK 嘅 ，OK。但係咧，若果真係你係想精益求精，你想畫龍點睛嘅話，請你加埋呢啲例子，最正㗎啦呢啲 ，OK。好啦，跟住之後啦，若果一般5加嘅同學仔至少寫到山火嘅例子啊，呢個2人炎年1月嗰個例子出嚟啊，呢個大家都識㗎嘛，啲時事例子大實，只不過學名嘅例子咧，你自己可以 mark 翻低。如果你係記學名嘅，係5星星，OK。記時事例子係5加，要記時事例子嘅，自己 mark 翻低。喂，5星星咧，你點樣可以攞得高分啲學名、學術層面嘅 ，OK？咁你自己分翻開，你自己應該要記啲咩例子啊？我呢度咧唔再同大家去揀啲升級示範，因為好多嘢都係咧 tailor made 你自己去揾嘅 ，OK？你揀幾多例子就揾幾多 ，OK？你按翻自己個程度 level 嚟去揀 ，OK 得唔得？好啦，咁大致上就係咁樣。咁其他我冇揀，你自己翻去再諗下，你究竟係 A 咩部分，你就 A 去揀翻相應嘅例子啦，就咁啦。咁我點解會揀得咁詳盡咧？因為咧，我唔知道大家會揀啲咩例子，OK？有啲位咧，可能咧同學仔就覺得啲例子難記，咁可以唔使記 ，OK？咁我揀得詳盡啲，你起碼知道每一段點樣推論，有啲咩例子會用，可以就咁啦。好啦，咁呢個咧我 skip 咗佢啦，呢個我 skip 咗佢啦。好啦 ，and then 嚟到去54頁喎，嚟翻去最後呢個部分咧，同大家好快搞掂埋呢個科技嘅位置，咁就差唔多收工㗎啦。好啦，咁啊呢個時候咧，大家如果第一堂咧都有聽過我講嘢嘅 ，OK？起碼至少知道呢一個科技 technology。佢好少再考正面負面54頁 ，OK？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想大家記住啦，有機會可能係 essay 度考或者 DBQ 度考，所以呢個咧 concept corner 大家都要詳盡溫習 ，OK？有機會考翻啲科技嘅好壞處嘅，好多年冇考過。好啦，咁呢個時候咧，大家一齊望學。嗱，我哋嘅 irrigation system 灌溉系統係咪有3款嘅 ？OK？請問邊款係最 sustainable 最可持續啊 ？drip irrigation 啦，我哋滴灌啦，邊個最 unsustainable 咧？邊個最不可持續咧？唔係噴灌，唔係 sprinkler 啦。喂，咁呢個一考呢個咧，叫你排序實性都俾佢填埋死咗咯。OK，死啦咁啊，所以大家即刻翻低啊！有機會有一款問題係考排序嘅，點解？因為咧，2022年 C4咧有考過你點樣處理啲垃圾，有做過排序嘅。OK，咁所以唔知會唔會用落去 C5嘅題型咧 ？OK，咁啊自己翻低。最差咧係呢個 gravity flow irrigation 重力灌溉係最差嘅，佢嘅灌溉效率得3成至6成。OK，即係咧我擺咗兜水，佢得3成係俾作物吸收，有7成係唔見咗嘅。OK，咁啊呢個時候咧，咁啊有咩壞處啊？一定係嘥水啦，佢最嘥水。點解嘥水咧？因為佢只係挖一啲水坑出嚟，然後咧有啲水喺度流。你覺得發生啲咩事啊？個水坑係咪露天啊？個水坑係露天噶嘛？呢個時候高溫嘅時候。咁啊，所以啲水咪蒸發上半空走晒咯，係咪啊 ？OK，咁所以點解佢會壞處？點解佢灌溉效率咁低？因為佢露天，好容易蒸發走晒啲水。OK，咁啊自己可以碼翻低重力灌溉 gravity flow 排第3位嘅。OK，好啦，咁排第2位係啲咩咧？一陣間再睇，先講埋第1位。OK，第1位咧就係 drip irrigation滴灌啦。我喺滴灌嘅話咧，希望大家記住啊，佢最可持續、最 sustainable。點解啊？因為佢用水係特別少嘅。OK，佢用嘅 amount of water 水量係特別低，量係特別少。點解啊？因為其實佢想駁個水管 ，OK，可以望一望，駁個水管再吉2個窿，令到啲水可以滴出嚟，呢個就叫做滴灌啦。有咩好處啊？個水管儲嘅水唔多，但同一時間佢滴嘅水力咧可以直接俾啲根部吸收，係咪直接入到去嗰個嘅植物入邊啊 ？OK，咁呢個時候咧成件事可以講翻啦，佢用得好少水，咁就效率亦都提高咗，因為佢直接滴落去作物嘅根部嘛，直接俾根部吸收晒。OK，少水效率高，佢就係最佳嘅做法啦。OK，大家記住一樣嘢。